咁呢個咧腳痛就醫腳啦佢嘅本草成分咧，其實就係可以用呢個藥力啊去滲透到去咧，就可以即係處理到你裏邊嘅一啲寒毒，即係啲濕邪喺裏邊咁樣咯。不如咁啊，介唔介意啊？阿蘇老師搣一個俾佢哋睇下。好啊！搣一個出嚟。現場搣一個咩紅公仔係24號啊？唔明喎。嗱，紅公仔冇 number 啊，買天珠先送噶嘛。佢係咪話個日字過嚟啊？其實我唔係好明。唔明，唔係好明，sorry。嗱，一陣間講啦，唔好咁心急，幾多錢？嗱，呢一個我搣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啦。嗱，一塊，但係呢塊咧，我話你聽，大到咧大撚過塊面，真係唔係講笑。又唔使咁激動嘅。唔信啊！大撚過塊面啊！嗱，呢啲又激動啦。你唔好咁咧，明唔明啊可能有小朋友。哦，我最撚真係講粗口。我都係啊。咪係咯，屌佢！好，咁啊，再睇一睇啦。呢個我覺得好正喎，因為我衰嘅，我搣得攞嘅時候係啊，你睇下。似唔似啲僵屍嗰啲啊？好香藥味係嘛？同埋咧，唔難聞㗎喎好香藥味。係香嘅，因為咧我哋嗰個藥咧係反覆熬製啊。係咁嗱，頭先我講啦，話乜嘢嘅醫藥級咧？咩醫藥級就係佢依一塊，佢嘅膠啊，膠佢接觸呢個接觸面呢個係膠啦啊，醫療級。大家睇一睇，壓敏膠係即使有皮膚過敏嘅人，都唔黐呢緊要啲都唔會容易過嗱，敏。大家睇一睇係啦，就是這樣嘅。同埋嗰塊膠咧係硬身嘅，硬出邊嗰啲膠。係軟嘅。我俾大家睇一睇嗱，科啊，有啲時間啊，有啲時間你睇下嗱，寫埋亞益生嘅幾靚，見唔見到啊？嗱，見唔見到啊？好靚啊！你睇下有質感嘅，係啊冇錯，你睇下靚到嗱，佢嗰塊透明膠片係硬淨啊，變咗大家咧黐嘅時候係好容易硬嘅黐，好容易搣落嚟。 OK 嗱係啦，我俾大家睇下，哇！你而家呢個位置好啱啊！係嘛嗱，啊，再高啲，你見唔見到啊？再高啲你係啦，高啲。係啦，哇！高啲太大塊，因為見唔見到啊成個腰嘅位置全部都可以黐得到。大家見唔見到啊？係咪先嗱？我呢度冇黐啦，呢度嚇應該要黐嘅，suppose 你做咩要零點係你又幾特別喎？佢呢個嗱，呢一個咧，我係成塊搣過。而家你覺得係咪你條腰點樣啊？你啱啱黐完之後，真係舒緩咗？我講真喎，因為今日晏晝我真係痛嘅，講堅嘅。OK，係啦，即時用。基本上咧，我哋咧好多人嘅頑固嘅痛症咧，用過之後咧，一個禮拜內咧，基本上都可以舒緩到90%係艾味嚟嘅。嘅，係啊，冇錯啦。佢有當歸味，同埋有個透骨草。透骨草，嗯哦，其實真係冇艾味，係嘛？冇係啦， OK 佢係有紅花，嗯，係啦，有紅花，有透骨草啦，有當歸同埋咧啦，係硬淨嘅白嗱，芷你見到咧又唔係一啲嘅軟泥泥，你睇下好硬淨嘅，你見到搣啦，直接搣一塊啦，係嘛用埋佢大隔離啦，係嘛？用埋我唔知貼喺邊喎。冇我你儲翻，儲埋先。儲埋先你而家連咗一塊啦係嘛嘛？我擺喺度咪得咯你。聽日再連咪得咯係。擺喺度啦，即係平時咧，如果嗱咁樣 OK 啊，係嘛係啦？我前段時間咧，有啲人佢同我講啊，分享啊，你睇下，佢下巴呢啲位置咧，佢有嗰啲暗大過瘡啊，我手掌。哦佢照黐咯，係啊，哦，阿 Peter 聽有咩？台長你件衫咁多窿有型噃，窮先會咁買呢啲嘢嘅。俾蟲蛀你睇下啊！蟲蛀啊！窮先咁嘅，你大佬你見到啦。唔係佢出去隻抽嚟啊！咁樣係啊，見唔見到啊？嗱，一塊頂三你睇下塊，幾大塊？大過我手唔係細㗎，你睇下，係大過我手掌啊。OK，你睇到重點係300幾個蚊，溫熱感係好好。 30幾塊，10蚊塊。我同你講，好過你嗰啲咩跳落海啊嗰啲啦，係咪先？重點呢一個咧，我用咗咁耐啊，嗯，佢搣落嚟咧，唔會有任何膠嘅脫落，係啊，唔會有黑色嗱，我話俾大黐喺度。家聽，點解譬如啲嘅咩嗰啲高布啊，咩牌啊嗰啲咧，有多咧而家咧做一啲嘅藥廠啊，即係香港嗰啲藥廠啊，都出啲鎮痛貼咧，就係佢知道有市場啊嘛。係啊，嗰啲咩狗標啊嗰啲係啦係咁啊，嗰啲啊，牛標啊、狗嗰啲牛標啊、標啊，豬標啊、嗰啲驅風油啊、豬標驅風油啊嗰啲咧，搽咗變豬標啊啲啊嘛，通常貼6到8個鐘，係啦6到8個鐘有效，好都有堅挺。效嗱，俾你睇下嗱，呢一塊咧，我俾大家睇一睇啊。嗱，我頭先搣過，所以衰啊。嗱，空姐都話 very good。嗱，阿空姐咧，
嗱，因為咧叫阿空姐呢女個係卡卡，女卡卡係啦，就係頭先佢上嚟攞貨嗰個時候咧，即時買咗。嗱，呢一個就係即時有反應啦嚇，就係話咧呢個咩話親膚材質 very good，冇錯，係啊，大家睇下嗱，我呢度睇唔到，係啦嗱，呢塊透明片有啦 crack crack 聲啊，你睇下。所以咧，我要求咧，大家咧，如果你話喂慳啲用啦，係可以嘅，剪咯，剪一半，或者再剪一半。 1/4都得。嗯， 1/4就勁啦，38乘4幾多啊？38乘4 432 144塊。睇你黐邊度啦，係啦。 144塊3嚿幾水，你去邊度揾啊？屌，真係咪真係講真？你邊度揾啊？屌，真係一定要講粗口呢個嘢。嗯，係咪先好正，好好用你。睇下大塊到嗱，我 show 俾大家睇，你睇下。有時咧，大家手咧板咁大塊，做運動啊，做完運動之後咧，咪有酸痛啊係啊嘅。冇錯，你即時黐個位置，落單落睇下幾多單錢我哋都未係啦講，未介紹圖又未出，先出錢真係慘再唔使噶啦，唔使介紹，我哋落得單噶啦有。啲材質要出翻俾人要出俾人睇㗎嘛。睇唉嘅。得我出價錢先啦，係咁啦，而家成個一陣間落單同大家講錯晒先，拿下，唔好嘈住。你出得去㗎阿啦，簡生話長期肩頸冤痛有冇幫助？有幫助，一定有。一定有簡生，幫助我話你聽，一定有你攞用呢個完之後咧，佢貨咩咧絕？對超肩頸、腰之餘，最勁一樣嘢就係點啊？阿蘇老師叫你哋剪咧，關節都得啊！冇錯，手腕啦關，節啊、手腕啊、腳腕啊、嗯，膝頭哥腕啊，膝頭哥有碗咁樣，係啊，係總之膝頭哥啊，佢哋咧黐下巴啊，直接落單。瘦臉啊，拿下，唔係啩？消腫啊嘛，哦，你睇下哦原價580蚊，而家係385蚊。等我介紹個成分，個成分有咩啊？白芷、紅花、當歸、川芎、川芎、肉桂、蒼蒼術、杜仲、補骨脂，補骨脂、山地黃地黃。嗯， 12cm 乘15cm，你話大唔大？拿咋？我哋呢啲有氣氛噶嘛，係咪先？我哋啲星匯帶貨王嚟噶嘛，你啤咩啫？唔係我想出去啊！你出咩？黐線！係啦，我唔咁啊，得譬如平時咧，大家咧，如果係有做運動啊，重點呢一樣嘢咧，係有好多貼膏藥貼咧喺出邊咧係運動員唔用得嘅，係，因為佢會有一啲叫做激素啊或者類固醇嘅成分。同埋咧，我哋呢一個係呢度可以俾冇類固運動醇嘅，係啦，係啦，俾運動員用嘅係可以。呢個冇類固醇啊嗱，勁啊呢個。仲有我貼啲貼咧會有紅點同埋敏感，呢一個冇嘅，係啦，亦都記住 emphasize 就冇類固醇嘅，OK？知唔知啊？乜嘢神都有，但係冇類固醇，OK？咁仲有呢樣嘢就係咧，有肩啦、頸啦、腰啦，好似台長咁啦，僵硬啦、膝踝關節啦、手腕啦，係嘛？仲有咩肌肉？酸痛、手踭酸痛、手踭啊，踭啊，踭踭部酸痛，嗯我以為臀部酸痛嘅，臀部都得都啊，得㗎。係啊，係嘛？你係啊，邊度酸痛就黏啦。黐螺油啊，肌肉酸痛、黐螺柚都得，係嘛？乜嘢味都得，咩頭都得。佢係有温熱感嘅，係啦，佢就唔係嗰啲薄荷感，係係啦温暖温熱嘅感覺。嗱，阿 Ming Chan，我話你聽，嗱，頭先阿卡卡都有講，卡卡都有講啦，貼入去嗰個時候有少少暖，嗯，之後咧開始熱，但係熱咧就唔係話温熱唔係嗰啲辣椒嗰啲，辣椒有啲辣椒標好撚熱噶嘛。嗯，同有一樣嘢咧，大家唔知有冇呢個嗱，我貼嘢貼得多噶，我好有經驗噶。貼完之後搣出嚟紅晒之餘咧，你沖熱水涼就撲街啦。我知啊，辣到你飛天，辣到你飛天，呢一個不會的。嗱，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即係貼過辣椒標啊？辣椒標嘅嘢唔好，係你貼落去好似好乸好正。 Jennifer 落單，我哋條巴嗰度有9219 92197893，請問邊度落單？好嘢啊，Jennifer，就係9219，要 WhatsApp 92197893。啊 WhatsApp 啊 WhatsApp 啊，唔好打電話，唔好係啦留語音，文字文字 WhatsApp 落單我哋
92197893，我哋啲同事就會覆你㗎啦。 S 問可唔可以同三伏貼一齊用喎？可以貼唔同位置，你唔好喺上面再搭上去，就浪費咗呢張貼啦。嗱，我再話俾大家聽，開個咩？你唔使咩啊？嗱，台長咧，開個咩？開個得 cam 得。啊，台長呢個咧，哇，我都有少少痛啊！嗱，你見到呢一度，喂，哎呀，真係 OK，嗱，你見到我咁樣，因為我依個位有啲舊患啊。同埋咧，你睇下咧，佢就算黐咗咁耐，佢唔會甩落嚟嗱，唔會甩㗎，你見唔見到啊？係啊你睇下。係貼肉㗎。係嘛？我由6點幾開始貼到而家幾耐啊？都差唔多3個鐘啦，係咪係先啊？3個鐘我覺得 OK 㗎啦，你見到得唔得？冇錯，係啊，搣少少落嚟俾你感受下。好啊，嗰種感受係咪唔會話唔痛，係啦，唔會痛真係㗎嘛，真係唔痛。大家睇到㗎，嗱佢係見唔見到啊好易搣嘅，但係咧佢黐嘅時候都係會好實咯。好實嘅黐得，冇錯，好正，嗯，真係好正。大家睇唔睇到啱啱搣咗落嚟嗰個肉啊？係係唔會有係啊，任何嘅過唔會紅㗎，係啊，敏咯，再嚟個唔會過敏啊！嗱，俾再睇大家睇下，下嗱，係啦，而我真係搣落嚟呢個位犧牲置，色相，我真係佢有少少，佢有啲咁多，嗱，係啦冇乜紅㗎嗱，佢就唔會一點點咯。係啊，係啦嗱，見唔見到啊？我黐咗3個鐘㗎係啦，啦，就係咁樣咯。大家睇唔睇到啊？見唔見到啊？係啦，就係咁樣嘅啫。係啦，就唔會破壞皮膚咯，唔會有過敏咯。冇錯，嗯，冇錯，大家得唔得？黐得嚟係舒服嘅。黐得嚟舒服，冇錯，黐得夠勻循，係啊，最緊要係嘛？係咩？最緊要黐得夠勻循咯。仲有最緊要係咩？咩啊冇女孤神啊！係啦，冇冇女女孤神啊嘛，你明唔明啊冇女孤？神，乜係啦神都要多謝 Gary Lee，多謝 Gary 哥哥，多謝晒 Gary 真係好 support 我哋嘅。係啊，多謝。但係我話你聽 Gary，嗱我哋有現貨啊好，啊最緊要一樣嘢，最我哋有緊要最緊要一樣，我哋有現貨，係你哋可以上嚟買又得，寄又得，最好梗係上嚟啦，見下我啦，係咪先？有現貨，你哋聽日上嚟都得㗎啦。阿蘇老師亦都要喺呢度要多謝蘇老師。蘇老師咧每一次咧，呢個真係要讚蘇老師嘅。點解咧？佢每一次賣新產品咧，點都好都要攞啲現貨點都抬過嚟嘅，啲過嚟。所以真係呢個係不可多得㗎。喂，如果懶我寄俾你一屌你傻你都攞咁我咁咁我都矜貴想大家即時可以係嘛？快啲擁有到阿啊，處理到自己 Dorothy 佢嘅問題啊話係啦，阿嘛。 Dorothy 話我諗我要買357盒，我背痛咗幾年。嗱，呢個啱啦，位置同嗱個位置同差唔多。Dorothy，我話你聽，我20年，我講真，我20年，因為嗰時我踢波扭親嘅我啲出，咁你冇辦法㗎啦，呢啲真係舊患嚟嘅。照講咗買啊，好舒服。唔講好似同埋咧搣出嚟咧，第一你見到啦，我黐咗3個鐘唔紅嘅，同埋咧我話俾大家聽，你黐落去咧開始有一個溫暖感啦，之後就開始熱啦，但係熱唔係燙手嗰隻熱啊冇，錯同埋係好舒服嘅，係黐得好舒服，好舒服冇。錯買啊大家黐得好，舒服。有冇女孤神？係啦，係啦，有冇女股神係嘛？乜嘢都冇，乜神都冇，係啦，係咪咁啊先都同大家講下佢裏邊嘅藥材啦。過少少係啦，我哋嘅裏邊嘅一啲中草藥啦，咁啊本草嘅成分啦，咁咧首先當歸咧，快啲落單啦，係啦大家啊！佢就係嚟到時自甘肅嘅當歸，我哋每一味藥材都索完啊，索完索完係啦，即係咧話俾你聽咧，佢嘅出產地哦係邊個位置，喺邊度而唔會話我求其執啲嘢撈埋一齊就俾大家，因為我哋嗌起身就係要本住個良心。就係話俾大家聽，就係我哋用嘅每一個材料，佢嘅產地都係嚟自邊度。咁大家係咪用得安心放心啊？係咪啊？唔通我屋企種出嚟嗰啲嘢，我咁樣整出嚟就有用咩？冇用啊嘛，係咪先？係啦，所以我哋嘅當歸咧就係用甘肅嘅當歸，白芷咧都係用甘肅嘅，紅花裏邊有紅花呢個成分啊。大家睇下紅花呢個成分係啦，就係喺用新疆嘅紅花。川芎，因為點解川芎點解叫好啊川？ ，JM 聽日上嚟買，好，聽日見，聽日見。係啦，川芎點解叫川芎咧？因為佢嚟自四川。我哋諗起川芎白芷魚頭好味到。係啦，川芎同白芷都係啦，都係一啲去風嘅，係去風嘅。肉桂啦，就係星陽噶啦，嚟自廣西嘅肉桂啦。河北嘅蒼術。係啦，蒼術呢一個咧係好好嘅一個中藥材啦。咁其實咧佢係可以幫我哋咧就排風啊、排濕啊。咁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一啲膏藥貼類嘅嘢咧，都會用蒼術呢一樣嘢嘅。咁佢係可以有淨化我哋身體裏邊嘅一啲污氣濁氣嘅一個作用嘅，係啦。
係啦，仲有杜仲啦，杜仲係扶陽嘅，係啦，巴戟啊、杜仲呢啲都係扶陽噶啦，多謝 Peter 聽。係嚟自湖北嘅，係啦，湖北嘅杜仲啦，仲有一個叫做寶骨枝。係啦，黑色呢一個寶骨枝係乜嘢嚟嘅咧？嚟自廣西嘅，咁咧其實咧佢就係會咧係啦，係啊，啱啊，卡講得係啊，係啦，咁啊佢就係咧會幫助我哋咧，即係強化我哋翻啲筋骨啊。咁譬如話有時我哋啲經絡啊，經絡咧佢去到某個位置佢堵塞咗嘅話咧，其實就係呢個氣血循環唔通嘅情況下，咁我哋咧其實貼呢一個嘅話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就活化翻嗰個位置嗰個血氣循環咯。仲有山地黃係嚟自河南嘅，係啦，咁咧呢啲就係我哋其實咧我知道話公司咧係啦，公司咧就係專門係用一個方。有一個咩方咧？一個經方就係咧，經方係啦，經典名方，經典古方叫做扶陽離滯膏。等我係啦，咁啊扶陽離滯膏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用我哋九大嘅草本仙草啦，改良咗之後咧，因為以前咧你用即係以前啲人都會有鐵打損傷噶嘛，咁原來以前啲人咧用扶陽離滯膏冇錯啦，係啦，你哋可以去搜尋一下。扶陽離滯膏，咩叫離滯咧？其實咧佢就係幫助身體調節水火嘅，係啦。好 ，Celine Chan、最多可以貼幾多塊？咁其實冇話最多可以貼幾多塊，你邊度痛就貼邊度。佢冇話叫做藥性過量嘅。哦，即係唔會話同一時間可能3-4笪地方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冇問題嘅。譬如話，我突然間我係我有媽媽手啦，或者我網球手啦，咁我兩邊都貼。我又同時膝頭哥度痛喎，我兩個膝頭哥都痛，都貼都得，冇問題嘅，係啦，就唔會話過量嘅，因為咧佢係完全用純天然嘅中草藥。因為點解有啲貼咧會話唔可以貼咁多啊？因為驚有類固醇啊嘛。係啊，冇錯。係類固醇啊。係啊，類固醇。係啦，咁啊，類固醇你一貼得多嘅話咧，咁其實咧你會影響身體啊，影響皮膚啊，影響你嘅免疫力啊嘛。腎唔知肝定腎嗰啲。肝腎代謝啊嘛，咁因為我哋係完全冇任何嘅呢個叫做化藥成分。Sorry 啊，打一答 Carmen Look 咧，即係喺 YouTube 鋪起咗啊，佢話咧如果空脹用唔用得喎？哦，本身個胸脹。胸脹。係胸脹。胸脹嘅話咧，你唔好貼喺乳頭上面，你要貼呢個膽經淋巴位，係啊，淋巴位係可以嘅，不過呢個位置啊會比較辣少少。點解嘅咧？因為咧我哋咧有時候用藥膏呢一樣嘢咧，你會發現一樣嘢，我哋貼喺即係人有分陽經同埋陰經噶嘛，貼陰嗰面咧係會比較辣少少嘅，貼陽嗰面咧就會比較舒服啲嘅，係啦。咁因為咧你啱啱講嗰個位置咧，呢啲咁嘅位置咧屬於陰嘅經絡啦。咁喺呢啲位置嘅話，因為佢嘅濕濁會比較多咧，可能會比較辣。但係如果你覺得辣啊，即係如果你覺得有啲溫熱感喎，係嘛？點解我會黐背脊又唔覺咧？點解我黐呢啲位置會有咧？因為呢啲位置係排濕毒嘅地方。即係直情喺胳肋底中間個位下面，即係我哋一嚿骨嗰度。係啦，胳肋底下面。係啦，呢個位置。呢一度。副乳咯，副乳嘅位置。副乳咪即係側邊咯，係啦。呢度平嗰度。係啦。OK。咁你可以黐，跟住之後，如果你覺得辣嘅話，你就搣起佢，過一陣再打翻上去。打翻上去係可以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哋咧搣咗出嚟咧，嗰塊硬嘅膠唔好抌住。如果萬一你喺即係陰經位置，你覺得辣咧，你撕翻出嚟，搭翻落去先，等啲皮膚唞一唞，係咪啊？係啦，即係冇咗個辣感之後，我又可以連翻落去咁樣咯。咁咧，因為咧點解有啲人就話，即係我哋試嘅人啊，用嘅人啊，有啲人話會有唔同嘅感受咧。因為咧呢個就好特別嘅，就係一樣嘢，就係中草藥嘅成分裏邊咧，佢會有唔同人、唔同問題會有唔同嘅感覺嘅。但係你喺其他出邊嗰啲藥膏咧，佢一種感覺嘅啫，因為佢哋要搞標準啊嘛，搞貼啊嘛。咁可能一啲咩殺咩疤啊嗰啲啊，咩嗰啲貼咧，佢就係薄荷感。但係中草藥有樣嘢好特別，就係如果你係有風嘅人，你會痕。你黐落去你會有痕嘅感覺。我做乜黐落去咁痕？唔緊要，你拗即係你就喺外面掃下佢，掃下佢。咁如果真係痕到唔得，唔緊要，你都搣咗佢，係咪？搣咗佢再黐，搣咗佢嗰一陣再黐，係等佢叫循序漸進去排風。哇！Carmen 出到啦，可能因為你有個空字啊。
即係胸部個胸咧，哦可能 YouTube 就會 hold 咗你嗰句嘢。係啦係啊，咁咧有啲情況下咧就係話佢黐第一貼、第二貼都痕，第三貼佢覺得唔痕咯喎。哦，即係適應嘅啫，其實係嘛？加上通咗，係啦，佢就哦排咗啲風出嚟，哦，排咗啲風出嚟。咁有啲人咧，佢黐落去，佢唔係覺得辣嘅喎，佢覺得涼嘅喎。你又點解咧？呢個佢就係體質係佢嗰個位置咧就係有寒氣。哦，有好多人咧就尤其是黐膝頭哥，膝頭哥嘅人咧佢話：呢做乜我黐落去係涼浸浸嘅感覺嘅咧？咁樣，因為好多人咧其實咧膝頭哥係最容易藏寒氣嘅一個地方，聚積寒氣嘅一個地方啦。有好多人膝頭哥有事嘅話咧，其實基本上佢又會好多去咩冰敷佢啊。以前啲人好興噶嘛，一撞親啊成日冰敷佢啊，又或者仲衰咗冰敷。係啦，跟住就藏咗啲寒氣喺裏邊。咁佢再貼呢個貼嘅時候咧，佢覺得係涼嘅，佢就覺得哇，做乜膝頭哥不斷冒啲涼氣出嚟，係會有少少唔舒服嘅。但係佢話黐咗一段時間之後，又冇咗呢種感覺咯喎。咦！我都買翻盒翻去係啦，佢黐下個膝就頭先。排咗啲寒氣。哦咁有一種人咧，濕氣重嘅人咧，直頭嗰塊膏藥貼咧，佢係嗰啲佢會皺起，然後咧佢裏邊咧會有啲水液喺度嘅，哇！有啲水液喺度嘅，咁誇張。係啦。我咧就黐背脊嘅，即係黐呢兩邊肩胛，即係黐呢兩邊嗰個肩井穴咧，就冇呢個問題。但係我一黐到去呢個位置，即係嗰個叫做膏肓穴啊、天中穴啊、肩胛骨位嘅時候咧，我係有啲水液喺裏邊嘅，係有少少痕痕地，我就要落去抹一抹佢，跟住再黐再翻佢，黐過，再黐翻佢咯。哦嗰個感覺係好舒服嘅。跟住就黐頭兩片嘅時候係有啲水嘅問題，但係我黐第三片我又乾爽喎，乾爽翻咯喎，又冇呢個問題喎。黐到第四片我係直頭連嗰種辣辣地嘅感覺都冇，咗，淨係得翻啲溫暖嘅感覺。所以佢係咧唔同嘅人，你黐喺唔同嘅位置咧，佢會有唔同嘅反應出嚟嘅。係啦，呢個就係中藥嘅藥性嘅問題啦。阿 Dorothy 話咧，佢話我有個問題，我對啲膠布嘅膠水有啲敏感，試過好多牌子貼耐咗皮膚就會痕。係啦，咁咧你呢一個咧，如果你買翻去，你可以咧先剪一片，即係將佢剪細片。係啦，一忽仔先剪一忽仔。係你試下喺呢啲你耳仔背嘅後邊啊，或者係嗰個內關穴呢啲位置咧，你試係啦。如果你覺得係佢淨係痕，佢冇起紅點，你可以繼續 keep 住試。係啦。因為我哋呢一個嘅膠水咧，即係我哋呢個嘅黏嘅嗰個膠咧，嗰個膠布咧係用醫療級嘅壓敏膠，係全世界市面上供應係最好嘅嗰個膠，我哋就係用嗰種膠嘅，係嗰個叫做過敏嘅嗰個過敏性咧係最低嘅，係啦，基本上係冇出現過話會有即係過敏現象，係啦，基本上唔會咯，係啦，咁啊試過有水氣當腳係啦，當貼腳眼位嘅時候，即係佢話佢之前可能貼過一啲嘢，有水氣咁樣，係啦，會嘅。係啦，咁重點一樣嘢就係咧，有好多時候出邊嗰啲貼咧，你黐完之後咧，你一搣咧，佢會甩膠噶嘛。甩膠啦，同埋好似扯你啲皮膚咁樣咯。佢一個甩膠，另外佢會甩藥。我甩啲藥渣跌落嚟，跟住咧有時候咧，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你之後啲可能夜晚瞓覺黐。黐完起身夜晚你要處理張床啦，之後就要掃嗰張床咯，因為張床有啲嗰啲藥啊跌咗落嚟啊，咁樣你係好麻煩嘅一樣嘢咯。我哋呢個係唔會嘅，係啦，完全唔會有任何嘅藥渣跌落嚟嘅，因為佢已經同嗰個我哋嘅壓敏膠混合咗，係啦，佢就話咧有一個持續性嘅一個滲透，係啦，6到8個鐘，係啦，通常係用佢嘅藥效，係啦，有6到8個鐘嘅，咁甚至乎唔一定話8個鐘就要搣，因為我哋嘅中醫老師研發人員講，佢去到11個鐘頭都有一定嘅藥效喺度。不過如果好似 Dorothy 嗰啲擔心咧，開頭試咗先，每一次過可能黏成6個鐘喎，你剪一忽出嚟黏咗先。但要黏喺陰經位係咪？即係陰肉位你黏喺外面啦。外面係啦，黏陽位先。唔係陽經，係啊，陽經嘅位置唔係陽位。我都冇諗到呢一樣嘢，你笑乜啫？你明明頭先講緊陽經同陰經，你冇啦啦講陽位啊？點解？
陽經嘅位置 OK，好係啦，即係背脊啦，係啦，手嘅外側啦，係啦，跟住之後大腿嘅外側啦，咁樣咯，係啦。阿 Kevin 話出面嗰啲咧貼完膠布邊黑幾日係啊，你要死捽啊！沖涼嗰陣時咧，冇錯，勁死捽咯，嗰啲係嗰啲咧其實咧叫做黑膏藥啊，黑膏藥係以前一種古法嘅工藝，古老嘅工藝，但係已經舊咗啦。已經舊咗啦，因為以前係唔會有壓敏膠呢一種醫療級別嘅嗰個膠水啊嘛。咁而家有咗呢啲咁嘅膠嘅話咧，我哋用新嘅工藝，將古法嘅配方用新嘅工藝去俾大家有一個舒適嘅貼，係啦、咁就係我哋艾醫生要做嘅嘢咯。因為其實以前嘅古方古法當然係好，咁我哋要結合新嘅材料，咁令到大家係用得嚟係舒服舒適噶嘛。係啦。你話有啲人牙痛咧，咪黏喺塊面，即係牙痛嗰個位置，即係剪細塊啲乜嘢啊？蘇老師我台長，唔係即係明明講陰經陽經，佢突然間講陽位，我笑咗。咩話？佢話貼陰經位置，即係裏邊啦，即係要肚皮呢啲位置會特別辣嘅。係啦，人有分陰陽啊嘛。係啊。呢邊係屬陰，背脊係屬陽啊嘛。手臂外側屬陽，裏邊係屬陰啊嘛。你即係如果俾人搣陰肉係痛啲㗎嘛。係啦，即係大家就你黐外面，先黐外面。跟住之後咧，如果你話真係裏邊係有啲位置痛嘅話，你剪細塊啲，然後你睇住辣就抽起佢，過一陣再黐係冇問題嘅。因為我有時候咧，我試過咧，我有某啲位置啊，譬如話我試過好大膽咁樣啦，我嘗試去黐我哋嘅中脘穴啦。我係辣到飛起嘅，因為我自己本身個皮都係濕啊嘛。係。即係我嘅體質係偏痰濕體質啊嘛。咁我就試下黐下啦，咁樣都有一定嘅調理功效啊嘛。哇！一陣間就覺得好辣。我唔得，所以我只可以跟住之後咧，我點樣咧？嗰個羊皮貼，我就佢有水氣出嚟啊！我就嗰一陣間搣起佢，你再搭翻佢。嗰一陣間搣起佢，掃一抹走啲水，再搭翻落去。咁成個過程我就係 keep 到即係成個貼 keep 到4個鐘頭左右啦。咁我都係可以用得到咯，係啦。好啦，咁啊黃豆就問啦，嗱，一陣間我都要講一個重要嘅嘢，就係當你哋貼，即係譬如沖完涼幾耐貼，或者搣咗之後幾耐去沖涼咧？咁樣嗱，我要阿黃豆就話啦，佢係頸腰痛，佢請問沖涼後咧可貼頸腰各一塊嗎？可以，當然係啦。但要咁啊，乾通常咧我會建議咧就搣咗呢個貼之後1個鐘頭後先好沖涼嘅，係啦，等你個毛孔收翻先，因為佢吸收藥嘅呢個位置咧，吸收佢嗰個成分嘅呢個位置咧，咁佢會打開毛孔啦，咁佢會排濕啦，咁喺呢個時間咧，你係要過1個鐘頭後你先好沖涼，沖完涼係冇問題嘅，可以即刻貼嘅，係啦，咁我哋咧直頭有啲我哋嘅理療師。即係我哋嘅中醫老師建議就係，如不管你係刮完痧、拔完罐又好，做完按摩理療、通完淋巴都好，你再貼嘅話咧，係可以將你嗰一次嘅理療嗰個時間延長。延長啊，係啊，因為咧有時候我哋叫做一排一補啊嘛。呢種膏藥貼係屬於補嘅，係啦，屬於修復嘅。咁我哋咧，如果譬如話平時刮痧拔罐啊，或者係甚至乎係做一啲理療之後咧，你再貼呢個貼嘅話咧，就效果非常之好啦。咁就好似你去睇鐵打咁，明明嗰個鐵打師傅都幫你整完啊、鬆完啊，佢都要再幫你敷一個藥，就係因為咧，佢可以將佢嗰一次嘅理療持續性咁樣去有效果。甚至乎你哋貼完呢一個之後，如果你即係覺得佢係溫溫地嗰種感覺啊，冇咩水液啊，或者冇咩辣嘅感覺情況下咧，你可以瞓埋片石床，或者係加埋個坐墊去加強佢嘅滲透。哇！呢個簡直就係你想象到嗰個溫熱嘅溫暖嘅感覺，係好舒服嘅。阿 JM 就話貼完之後可唔可以濕水？你嗰個位置梗係唔可以濕水啦，係啊，就係你話洗手啊、洗面啊係冇問題嘅，除非你好似我咁嘅貼塊面啦。我試過貼面㗎，係啦，我試過貼呢個位置啱啱就係想問嗱，譬如好似
牙痛啊嗰啲，或牙肉啊乜都好啦，咁咪剪細塊啲，連喺嗰個位置外邊啊，唔好懟入去喺外邊外面係啦，譬如話有時候啲牙齦炎啊，牙根痛啊，總之任何你想像得到嘅痛症、無名腫痛係啦，即係酸麻脹痛呢啲全部都可以即時貼，邊度痛就貼邊度係啦。咁譬如話有佢甚至乎咧，如果你話有啲人有暗瘡啊，係嘛，即係有啲人好驚話貼暗瘡貼唔貼得㗎嘛？暗瘡係可以貼，不過你貼完之後咧，佢會發咗出嚟，跟住就燒咗啦。即係佢會發咗出嚟先，係啦。即係如果有膿，佢就爆㗎咯。係啦。但係你唔去燒咗呢個膿咧，佢 keep 住你身體，你身體排唔到嘅。係啦，即係咧即係我自己試過嘅，因為我呢啲位置咧早排咧我咪同你話去完旅行食咗好多垃圾嘢嘅，下巴呢啲位置咧，即係食得多辣嘢之後咧，你就會個腸熱啊，就會生暗瘡啊嘛，呢啲位置。咁我有少少粒粒啦，咁我就剪一開四。我就黐咗喺呢個下巴位置，順便做埋即係當面膜咁樣敷，係啦。咁咧我就會見到咧，佢就有一啲本身嗰啲位置咧，佢就積住咗喺度嘅位置咧，佢就開始發。第二日發完之後咧，佢爆咗之後咧，我繼續貼，係有少少辣嘅，但係佢好快好返，就唔會有疤咯，係啦。阿黃豆話可以用風筒吹，話電熱煎加熱。即係我黏咗呢一樣嘢，其實唔使特別去加熱㗎啦。佢有溫感㗎啦。係啦，佢有溫感嘅，唔使特別去加嘅。只不過係你如果有扁石床，有我哋嘅扁石床，有我哋嘅坐墊，有我哋嘅腰腹帶都好，你可以同時用，唔影響係啦。但係如果你話特登要用去風筒吹啊，或者用加熱墊去加熱嘅話咧，就冇呢個特別嘅必要咯。除非係乜嘢咧？有一個情況，就係如果你扭傷，隻腳扭傷咗，第二日，咁你貼咗呢個貼之後，你可以適當咁用風筒輕輕吹一吹佢，加速佢嘅散瘀效果。係啦，即係有傷患嘅情況下，但係一般普通我哋平時調理啦，啲舊患啊，以前嗰啲炎症嗰啲啦，啲肩周炎啊。咁你貼咧就唔需要特別咁樣去加熱嘅，係啦，你只需要係連續黏7日，咁停2、3日，咁去等個皮膚換一換氣，跟住再貼，咁樣就冇問題咯。好啦，跟住阿 Kim Lemon 咧，佢話：請問長期貼同一個位置會唔會有過敏嘅情況？即係我會建議，如果你係冇過敏，基本上你貼，即係如果你係過敏，你貼第一日就過敏㗎啦。係啦，但係如果你係對呢隻膠冇過敏嘅話咧，就係貼幾耐都唔會過敏嘅。咁基本上咧，如果你話會出現一啲情況啦，係啦，就係可能我啱啱所講啦，或者有涼啊、辣啊、熱啊、有水出啊，有啲咁嘅情況嘅話，你咪搣起佢再黐咯。嗱，頭先你講傷口啦，即係暗瘡啦。嗱，其實大面積嘅傷口唔建議。係啦，係啲乜嘢類型嘅傷？譬如暗瘡 OK，跟住少少如果整損咗，你都唔會特登去黏呢一個。係啦。譬如話你撞傷咗，佢有少少嘅擦傷，可以黏，唔緊要。係啦，但係你話刀傷就唔建議嘅。係啦，刀傷係唔建議嘅，因為有時刀傷你係開放性傷口啊嘛，已經係入到去你嘅肌肉層。真皮層呢啲咧就唔建議，但係少少嘅擦傷你撞到啊、淤咗、淤青啊，呢啲係可以黏啦。暗瘡嘅一啲好細微嘅一啲係可以。暗瘡應該咁樣講就係話本身嗱，有啲人好中意暗瘡，或者有啲人係背脊成好多瘡瘡嘅嘛，都黐得嘅。但係如果嗰啲瘡瘡本身係未爆嘅，黐冇問題啦。爆咗之後其實就唔使黐呢一塊，係咪咁嘅意思？係啦。咁你等佢好翻咁上下咧，你總之佢係主要係消腫。係啦，消腫，因為通常你個暗瘡一開頭係腫噶嘛，但係你一爆咗之後佢就唔腫噶啦嘛。係啊，咁就唔使黏噶啦。係啦，就唔需要再黏噶啦。係啦，就係咁樣咯。咁即係我呢個意思係話，譬如話我
我膊頭痛，係但我膊頭有暗瘡喎，黐唔黐得啊？我係講緊呢一樣嘢，唔係特登去處理個暗唔係處瘡，理個傷口係啦。嘅攞嚟？係啦，咁你就可以咧，譬如話，我雖然呢度有暗瘡，但我呢度有肌肉酸痛、哇有炎症，我依然可以黐上去，唔影響對㗎，係啦，唔影響嗰樣嘢咯。嗱，呢一個就係講緊咧，真係一片頂出邊， 3片2到3片普通嗰啦，啲2-3片咯，係啦我哋叫做係啦。一片頂2、好3片啦阿。JM 就問啦，如果咁啱我整親嗰個位，我舊患嗰個位置我有濕疹嘅喎，濕疹你可以黐佢外面，我唔建議直接黐喺濕疹度，哦，OK，因係啦為濕疹唔應該咁樣唔應該冚住係嘛係噏住佢嘅。嗯但係咧，你黐喺濕疹嘅周圍嘅話咧，對個濕疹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因為佢會排濕。咁我想問啊，佢排譬如我真係有啲人痛症又咁啱，好似阿 JM 講嘅，真係嗰個濕疹。如果佢連喺濕疹側邊嘅位置，其實對佢嗰個痛症嘅位置會唔會都有啲幫助㗎？都有幫助，好係啦，因為咧佢係嗰個藥效係會輻射滲透嘅，係啦，佢唔係淨係單一個地方。雖然即係譬如我手踭，有好多人手踭呢個位置有濕疹噶嘛，係啊係啊係嘛？我唔黐外面咯，我黐前少少咯，或者黐後少少咯，係啦。阿 Queenie 就話What is my friend 骨裂啊？佢個 friend 係骨裂，哇！骨裂嘅話，其實要有啲時間去修復，要啲時間去修復。即係我建議，當然啦，佢一定係睇咗醫生啦。骨裂一定要睇醫生啦，係咪好痛噶嘛？同埋睇個邊個位置骨裂，係啦。即係如果係一啲腳嘅踭位骨裂係比較麻煩啲嘅。咁如果你話係胸肋骨裂嘅話咧，係可以嘅。睇地方，睇下邊個位置。係因為胸骨呢啲其實有時骨裂，可能你咳都有機會嘅。係啦，咁有時候裂咗嘅話會痛啊嘛，會冤冤痛啊嘛。你可以適當咁黐，唔影響。係啦，咁但係你話如果好似腳踭啊、手踭呢啲位置啊、盤骨呢啲位置骨裂嘅話咧，就建議係睇醫生啦。係啦，因為呢啲係比較深入嘅嘢，係啦。咁啊即係唔會建議係直接黐喺上面咁樣咯。或者有啲人咧好興咧，有啲舊患係咩咧？即係譬如我以前跑步咁樣咧，可能都會好容易拗柴㗎。係特別容易㗎，唔知可能即係拉筋拉得衰啦。係啦，特別容易嘅。咁呢啲咧，其實間唔中咧，你就會覺得有啲舊患浮翻出嚟嘅。係啦，咁我覺得呢個貼一定好幫到。係啦，係啦，冇錯係啦。譬如話一啲舊患係特別好啦，係啦。咁即係骨裂去睇情況啦，呢一樣嘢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傷風感冒係啦，傷風感冒期間可唔可以貼？嗱，傷風感冒期間咧，我又真係試過嘅，係我係貼大椎嘅。即係你有呢個唔舒服嘅期間。我去手腕骨裂啊，原來 Queenie 嗰個係。佢睇幾耐咯，係啦。如果佢話已經冇任何石膏啊、剩啊、冇板嘅情況下咧，黐下係有幫助嘅。係啊，黐下有幫助，因為呢啲唔係好深嘅嘢啊嘛。係啊，手腕呢啲位置啊嘛，你可以咁樣黐下咯。係啊，對佢有一定嘅幫助嘅。係啦，咁咧傷風感冒咧嗱。有一次咧，我去到嗰個叫做山西嘅平遙古城嗰陣時咧，咁啱嗰幾日落雨，然後咧我又要幫佢哋影相咧，咁搞到我有少少風寒，又未去到傷風感冒。咁啱先嗰陣時咧，我又未有好多嗰啲，即係冇帶好多嘢，冇架撐係咪？冇架撐喺身，好多嘢喺身邊嘅時候咧，我就係帶咗個刮痧器啊嘛，跟住之後就燒貼啦。咁我就將個燒貼咧就貼咗喺我個背脊上面，即係嗰個大椎嘅位置。咁當晚咧我就飲咗一杯薑水，第二日起身冇事啦。我係有頭痛風寒嘅嗰一次，但係連咗嗰個位置。係啦，係可以黐大椎嘅。好，阿 Queenie 話 she consulted doctor and recovering now， 即係佢已經睇完醫生啦，亦都好翻㗎啦，已經。咁所以佢可以用呢個貼去修復啦，加強個修復。即係佢仲有少少冤痛咁樣咯，係有嘢喺裏邊未根除，係啦，有啲叫做瘀啊，有啲瘀症啊，積聚嗰啲係咪啊？積聚咗喺裏邊有個瘀，甚至乎有啲叫做筋腱嘅黏連喺裏邊嘅情況下，你可以用呢一個。係啦，因為咧有時啲筋同筋之間咧，佢有淤血黐住咗啊，淤血會結塊啊嘛。係啊，你明嗰樣嘢？咁你一骨裂嘅情況下咧，佢兩條筋中間嘅位置咧，
係啦，我哋睇呢兩條筋中間嘅位置咧，咁佢會有啲淤血喺生成喺度嘅，佢會結塊硬咗嘅，佢排唔到瘀嘅情況下，佢會拉扯啊。佢可能佢骨已經好咗噶啦，係啦，已經修復咗噶啦，但係佢就係唔舒服，就係冤咁。就係呢個位置，就係嗰啲筋，有時轉彎啊位置啊，係啊，我哋會喐噶嘛，我哋舒服咧，係咯，就係啲筋嘅黏連啦。咁你可以用呢一個去幫助佢嘅。好，Jennifer 就問個到期日係啦，我哋開呢個先係啦。係啦，到期日咧佢好耐嘅佢。記住呢一塊，我俾大家睇下，因為咧呢一度有嘅2年嘅保質期。嗱，生產期其實係今年8月嘅，有效期去到2027年，係啦，有2年。有2年時間嘅，放心呢一個。講真啦，呢啲係政府要求一定要有呢個日期嘅，係啦，就等於陳皮咁樣嘅。係啊，雖然佢唔係冇咁保值啊，但係其實你話3年4年，佢唔會話好似過期老鼠藥咁樣嘅，好靚都用得嘅。老鼠藥，佢個布嘅質地非常之靚，係啊，同埋頭先即係咁樣睇啦，你哋又搣又撕又搣又撕啦，咁樣係啦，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好 smooth 啊，亦都唔會話即係扯到你啲肉咧唔知起晒啦咁樣嘅。佢呢一個咧，佢有透氣孔啊！你見唔見到啊？見到啊！佢係有透氣孔噶，佢唔係封死，即係一塊搭上去之後咧，就令到你個皮膚唔呼吸咯。你要見到咧，佢上面咧一個個窿窿咧，其實佢係一個透氣孔嚟噶咯。但係佢真係我想講佢嗰個藥咧。個質感好細膩，係啊，所以點解我開頭唔係太明，因為未見到佢嘅時候咧，就話呢個叫做即係一個工藝啦，係一個嘅製成一個膏體咁樣咧，再擺落塊布度啊嘛。冇錯。但係我而家見到佢真係好有質感，我淨覺得有啲似年糕想食啦，肚餓啦，嗰種 feel 咯，係喎。聖誕就想食年糕。同埋佢個味道，我想同大家講，你雖然見到咩白芷啊，又紅花啊，又咩川芎啊。當歸，但係其實咧，佢唔會話黏到之後咧，你好似成塊膏布咁走出街嗰隻 feel。嗱，我點樣形容呢個味道咧？有好多時候咧，大家其實唔係唔中意藥味，而係唔中意嗰種刺鼻嘅味道。係啦，冇錯啦。佢呢個聞落去咧係順口嘅味道，係厚身嘅，好厚朴嘅味道。點解咧？因為我哋用純天然嘅中草藥，反覆熬製、熬煮。經過多次熬煮之後咧，令到佢呢個藥嘅味道，佢嘅性味更加溫順、溫和、貼近人體，更加可以凸顯佢嘅功效。同埋因為我唔知道係咪因為呢啲味咧，即係當歸、肉桂呢啲和咗嗰個其他嘅味道啦。冇錯。咁所以咧係聞落去係舒服嘅，好厚咯，厚身嘅，係啦，唔係刺鼻嘅，冇錯啦，冇錯啦，唔係啲攻鼻嘅嘢我哋叫做。冇錯，唔攻鼻嘅。係啦，咁啊，所以唔講咁多啦，我哋已經講得好詳細。SM52特惠價385蚊，有38片。咁啊，頭先阿蘇老師都有講，如果因應翻你嗰個位置啦，因為呢個已經係講緊12cm 乘15cm 噶嘛，你可以有需要嘅就剪開啱翻嗰個位置，咁你咪唔會嘥咯，係咪？好，咁我哋又要講第二樣啦。你咪要行開啊？唔係啊！我見你係咁想除咪，我覺得你去邊？唔係我呢個位置有啲緊啊！係咩？我幫你褪啦。係啊。係啦，等我一陣嗱，我哋嚟緊咧就要講呢兩樣。哎呀，等我搞個 cam 先，一陣間幫你整啊。咁咧啲人咧成日都話：哎呀，買咗蘇老師嘅嘢，等我整個 cam 嗰個鏡頭先啊，阻你一陣，因為咧我覺得係啦，走晒光咁樣。走晒光，就側邊走晒光。好，我幫你。好緊啊！我已經調整咗好多次啊，今日。係咩？你講緊邊個位啊？夾啊，夾得好緊。夾啊，夾就應該冇乜得咩，因為好彈性噶咯，已經係啊。我就覺得夾得有啲，睇下。係啦，啲夾得好實咁樣。哦，係啊。OK，唔緊要，好，繼續。好啦，我刪咗呢一個先。係啦，咁咧嗱，呢一個係乜嘢咧？啲人成日都問啦，喺邊度買？喺邊度買？係啦。咁咧我知道大家咧之前咧有買過刮痧器啦、油福儀啦，咁大家咧基本上咧嗰啲刮痧油啊、剩啊各方面都用得七七八八噶啦。咁咧都經常 WhatsApp 啊、里斯本啊問下我哋啊邊度可以買到一啲艾草嘅精油啊？不如咁啦，我哋講呢樣嘢之前，不如講其他先。好啊，因為有一樣嘢我想講咗先，對唔住，我集一集蘇老師點解？係啦，
因為我哋個復檢日翻來啦，係啦，嚟啦，我哋係啦，係啦。好開心啦，因為咧，點解我哋其實啱嘅？呢個時間係非常之啱。1月10號我哋去做呢一樣嘢嘅原因係咩啊？大家放完個假已經放肆啦，大家會唔會仲乖乖？要睇下你自己放完假之後究竟係咩質地？玩完啦，跟住個體質係點樣啦？係啦，係啦，因為咧上次咧都有啲聽眾啦嚟到啦，哎呀我冇調理啊呢排，因為我去咗玩啊，所以翻到嚟嗰個情況有啲差喎咁樣，咁我都俾咗方案俾佢，俾大家咁樣咧，咁其實咧今次都係啦。咁啊，相信聖誕大家都會揾地方去玩噶啦，一定啦，係啦，咁啊都會胡吃海喝啦，胡吃海喝，OK，係啊，周圍去飲飲食食啦，係啦，咁啊冇問題嘅，因為我哋養生係為咗令到我哋有更加多嘅 quota 去享受人生啊嘛，冇錯啦，係咪先？享受人生同時，我哋都要注重健康，咁啊翻到嚟香港就可以揾我俾方案俾大家點樣去調理身體啦。係啦，咁今次咧係點樣玩嘅咧？嗱，我哋今次咧，我哋會去翻麥診儀咯。點解咧？因為麥診儀當然有更加我哋叫做好詳盡嘅報告。咁咧同一時間用麥診儀幫你去診斷嘅時候咧，其實蘇老師都會睇埋你嘅眼啦、脷啦，都會幫你去睇嘅。冇錯啦。咁咧今次呢一個咧就每一位咧報名去 join 阿蘇老師，即係面對面嘅麥診咧，咁咧都會送一盒亞麻籽嘅營養代餐俾大家嘅。冇錯。咁另外咧，除咗我哋當然啦，我哋有初檢同復檢啦，係咪？嗱，初檢人士就係你真係未 join 過嘅。係啦，未 join 過嘅朋友仔咧，咁喺呢個機會係咪？見下蘇老師啊，見下歐巴，你就知道究竟你個身體狀況係點樣啦。咁有啲咩要解決啦，俾你知道先係咪有啲嘢？咁啊，復檢人士唔使講啦，乖乖地啦。我都知好多，其實好多真係好 support 亞益生產品嘅客咧，佢哋真係 keep 住都會去補貨啊，或者每一次嘅復檢日啊、檢測日咧，都會翻嚟揾你嘅。冇錯，呢個都係嘅。復檢嘅朋友仔亦都歡迎你哋翻嚟。咁咧就係喺2026年啦，1月10號星期六啦。咁我哋1點去到6點嘅。咁當然地點就係我哋實體店啦。咁蘇老師係會好詳細咁同大家講下，究竟你而家個狀況係要解決乜嘢先呢？有啲乜嘢就係解決呢樣，其實你要解決埋第二樣嘅喎。你會有次序噶嘛？我記得係啦，係啦，會有紙質嘅一個檢測單據啦，係啦，會俾到大家啦，冇錯啦，咁會知道你嘅陰虛定陽虛啦，跟住你有16項嘅風險預警啦，係咪有啲人話哇頸椎病、腰間係咪椎間盤突出？冇去到咁咩腰間盤啊？咩嚟㗎？腰脊柱不正，脊柱不正，腰間，我係咩嚟㗎？冇去到咁 detail，係啦，頸椎病頸椎係啊，脊柱不正都睇到啦，甚至乎你邊面膊頭痛，我都話到俾大家聽要點樣處理啦，係啦，跟住之後你條脷嘅狀況啦，我會現場目測話俾你聽，再結合埋麥診儀，係啦。即係我哋係夾手指嘅，今次係啦，就係測你嘅脈象，係啦，究竟你嘅五臟六腑邊個位置係陽，即係燥熱啦，邊個位置係虛啦，係啦，即係我哋都會話晒俾大家聽嘅。因為平時我哋咧去可能即係睇我哋可能好多時都會誤會咗自己嘅體質嘅，好多人都誤會咗嘅。基本上唔知啊，好多都係啊，因為原來係好細分㗎。係啦，我哋有9型體質啦，9種體質啦，陽虛啦、陰虛啦、氣虛啦、肝鬱啦，跟住之後我哋嘅痰濕啦、濕熱啦、特品啦、平和啦，都有9種體質咁多。仲要係我哋唔一定係得一種體質嘅喎，係啦，通常係夾雜住2到3種嘅，混合嘅，我哋通常都係啊，係啦，越多種體質就越麻煩啲。係啊，所以好多時我哋根本就唔係太清楚自己係咩體質，所以一定要 join 呢一個。嗱，都係一樣啦，報名費用每位500蚊，咁咧500蚊咧就接受現金啦、轉數快或者銀行過數嘅。咁但係當然都係嘅，你俾咗500蚊出嚟咧，你當日咧喺現場嘅話買翻亞益生嘅產品，我哋都係用嚟做扣數嘅啫。希望大家明白就係因為唔想好似之前發生嗰啲就係報完晒名。
跟住可能就有爽約啦，係咪？嗯有一啲嚟就齋見完之後咁樣就走咗，即係意思係話，可能佢已經話俾佢聽，即係蘇老師講俾佢聽，有啲問題你真係要解決嘅。其實你揾得佢，你都想去試下有啲嘢有啲改善都好啊咁樣。但係可能就係即係搞完一大餐咁樣，唔知做乜咁樣啦，咁啊嘥咗，你明唔明啊？即係時間非常之寶貴嘅，而且名額有限嘅，可能因為呢一類嘅客人咧，而令到可能有啲人報唔到名啊。係啦，係啦咁我都希望咧，我俾到嘅建議啦，都係一啲即係更加有用啊。係啦，即係我寧願我將呢個時間俾到更加值得去即係為佢服務嘅人群啦。係啊，咁樣啦因為真係係啦㗎，我成日都話身體係你自己嘅，其實你都係想佢好嘅啫，係咪？咁所以咧，應該係真係要接受下，係啦，嘗試一下咁樣。不過我哋今次有嘢送調整。係有嘢送，係啦。咁係啦同埋咧，呢500蚊啦，係啦。咁啊，總之我哋係現金啦、轉數快或者銀行過數嘅。記住呢500蚊咧，當日嚟到現場嘅話，買翻艾益生嘅產品咧，其實係會可以扣數嘅，扣咗佢嘅。咁另外就係 Hello Shelly，另外就係咧艾益生嘅產品咧喺當日咧都會係特價發售啦。另外就係如果當日你哋用現金，我唔再重複啦。因為我講好多次現鈔呢一樣嘢，咁我唔想再擺喺個 banner 度，所以大家都好醒目㗎啦。咩叫現金啊？咁以現金支付數銀紙俾我哋嘅話咧，就可以享有呢一個我繼續開 check room 啊2% 嘅冇錯啦折扣優惠，全單額外2%嘅。咁本身會有平啲啦，係咪啲艾益生產品又會有另外啲嘢送啦，係啦，有啲嘢送下啦，跟住仲要就係有現鈔啦，額外嘅2%，即係當日數現鈔，記住係現鈔啊！呢個快啲 WhatsApp 報名92197893啱噶啦。其實你哋玩完翻嚟啊，放完個好開心嘅假，因為逢新年尾啲假特別開心嘅啲人，好雀躍嘅。係啦，咁啊都會係食到可能有啲人會肥腫難分啦，或者濕氣勁重啦，係啦熱氣到爆啦。咁你要翻嚟要諗下點樣解決個調理下問題咧啦？，係嘛？因為你呢個時間好緊要啊！你翻到嚟調理完冇耐咧，你就要過新年啦。係新啊年。你又嚟過啦，冇錯啊，新年重金。咁我想話咧，如果係復檢嘅朋友仔，即係之前做過脈診嘅朋友仔，帶翻你之前嗰份報告翻嚟，係啦，記得，因為舌診報告都得，或者係脈診脈診都得報告都得，。係啦總之你有咩你就帶咗翻嚟先，冇錯因為報告得你自己有㗎，你成個因為我哋本身冇㗎，報告得你哋自己 keep 嘅係啦啫，記得帶翻嚟。咁另外就係如果你已經報咗名嘅話咧，我哋不設退款。不設退款就係咩咧？當日可能你係唔買嘢，或者直情冇嚟到嘅話，咁我哋都唔會退翻500蚊俾你哋㗎。咁啊講清楚先，咁啊大家慢慢就會明白即係點解我哋有呢一個嘅做機制法啦，係啦呢個。機制啦，係啦係啦，咁另外咧，橫掂都係啦，講一講少少，一陣間我要講產品㗎啦吓，咁另外就係1月份其實我哋好多開放日嘅，除咗有蘇老師嘅1月10號開放日啦，呢個跟住就係一個1月24號嘅，係啦，就係你哋又係見都未見過嘅一啲帶貨馬年嘅開運啦、催旺嘅天珠，好埋老闆嘅天珠。咁佢哋揾得好辛苦嘅，又係啲色係好特別㗎，你哋唔會見過嘅。咁跟住就係1月31號啦，就係有阿當當啦、李日朗啦，係啦，嚟到我哋星匯嗰度做一個 open day，就係分享一啲健康嘅心得啦，同埋做一個有啲優惠啊，或者可能有啲示範，就係無痛小顏術嘅，係啦，會介紹呢一樣嘢嘅。邊位啊渣仔？唔緊要，唔緊係要啦，你可以睇翻前面噶嘛。係啊，咁咧，另外就係咧，橫掂都講埋一陣間，我驚我哋又唔記得啊。講埋先嗱，因為公眾假期實在太多啦，好開心啊！普天同慶啊，我哋而家係啦。咁咧，我都飛啦， 10月你都玩啊，係咪？我都同小朋友去係嘛出？去啦，係啦，咁12月24號啦，咁因為平安夜啦，咁當日嘅營業時間咧係實體店啊，由下晝1點至到傍晚6點嘅。咁另外就係12月25號，即係聖誕節啦，咁去到星期日12月28號咧，我哋都係休息嘅。咁12月31號咧，因為除夕啦，咁我哋都係實體店咧就係1點到6點，係啦。咁2026年啦1月1號啦，大家都知，因為係新嘅一年啦，呢個叫做元旦啦，係咪啊？咁所以我哋都係休息嘅。咁實體店咧會有啲時段係唔開啦，有啲時段係會收早，咁大家留意翻。咁或者我話咁多，我邊記得啊？你哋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問一問我哋，喂，你聽日有冇開啊？或者聽日點樣啊？因為咧喺我哋放假嘅期間咧，其實我哋嘅客服都會繼續回覆大家嘅。咁另外直播啦。
咁直播咧就係12月24號至28號啦，就冇直播嘅。31號啦，12月31都係冇直播，1月1號都係冇直播嘅。有啲乜嘢唔明嘅唔緊要，WhatsApp 我哋9219893，同事就會解答到你噶啦。我覺得好啦都可以留意下台長，佢可能會突然間都會乜嘢？播啦，佢會唔會突然間播應該 live？都唔會嘅。唔會係嘛？可能唔會，唔理佢啊。好啦，我哋其實我哋仲有啲嘅 promotion 嘅，我哋不如講埋先。講埋啦，因為呢係啊兩支油其實唔係話太複雜嘅，只不過好多人都問翻用完之後我點買要點啊？補貨係啦。啊咁樣咯，係嗱啦，，正值呢一個聖誕節啦，咁有啲優惠嘅。嗱，大家知艾益生嘅扁石床墊係幾咁舒服㗎啦，係咪先？咁送咧禮自用都好大體，喺呢個期間，去到12月30號啦，係啦，夜晚11點就完㗎啦。買呢個扁石床墊額外送扁石梳，係啦，一把。仲同埋有2盒嘅暖磁貼啦，係啦，少年版。咁咧，阿蘇老師頭先話：哎呀，原來唔係4片啊！哎呀， 5片。原來係送5片嘅每盒，係啦，即係你有10片啊，係啦。大人細路都用得嘅，即係唔好以為佢少年版咧，其實你大人都可以照用嘅。用過我哋嘅羊皮磁貼就知道㗎啦，佢只不過係細塊少少啫，係啦，但係佢係5片嘅，因為大人版係得4片嘅啫。同埋我成日都鼓勵大家，可能你會覺得哇咁大張床墊，而家我又唔知應該點樣，即係我 feel 唔到喎。其實我哋成張 sample 開咗喺度嘅，你哋真係上嚟啊，真係試瞓下，唔使怕醜㗎。冇錯，係啊，你就會好舒服 feel 到㗎啦，因為呢一張扁石床墊咧係可以分你嘅局部或者全身都得㗎，你可以自己校㗎。係啦。所以你 open day 啦，報係 open 啦 day 過嚟試啦。係啦，咁樣或者如果你想攞禮物嘅，而家 anytime 都攞嚟試啦。係啦，嗱呢一個咧，其實咧，佢今日咧嚟到之後就，哎呦，原來大5片人係4片裝嘅，因為係啊，原來5片啊，咁啊係啦真係10片啦。好，冇係啦，錯啱啱直播佢冇啦講，我話我冇眼睇啦，是但啦。係啦係，啦，咁咧就唔緊要，多1片幾好啊，咪多2片啊，而家係 OK。係啦，咁啊總數有10片嘅，係啦，嗯，咁另外咧就係個罐推啊，大家記唔記得嗰個嘅拔罐椅啊，拔罐儀啊，可以走罐又可以拔罐咁又可以樣咧，閃罐、定罐，舒服到爆呢一個咧。嗱，本身咧阿蘇老師已經好正噶啦，買呢一個罐推咧，本身已經送咗7個罐俾你，因為7個罐其實係要錢買㗎。係啊，咁跟住而額外要家俾錢買，佢仲要送咩？如果你買呢一個，因為呢個咧，阿台長都話好正㗎，因為試過，好舒服。咁係好舒服，走罐好舒服。你哋走完罐之後，再黐一個燒貼，哇！簡直嗰個排濕嘅效果啊，係啦，咁咧呢一個咧，其實嗱，因為酒罐我哋都用油噶嘛，係咪先？咁呢一個咧，而家喺聖誕節呢段期間，除咗平時送嗰10 ml 油之外咧，阿蘇老師真係冇得頂，會再額外送送一支今日110 ml 嘅，今日嘅新嘢，係啦，艾草配護按摩油係呢一隻冇錯110 ml，我而家即刻拆噶咯，呢個係啊版嚟拆啊，我即刻拆啊！重點佢呢一個咧，係佢係泵裝啊，係啊，好好方便啊！方便啊！你知唔知有時咧，我攞住個刮痧器咧，有時去做教學嘅時候咧好唔，方便。呢個一泵就已經直接喺嗰係啊個即係如果滴管冇咁方便啊。係啦，你仲要滴喺個身體度啊嘛。係啊呢個係接泵裝，好似洗頭水咁樣啊。係係啦，咁啊，我哋咧我而家即刻用油啦。咁唔單止你用刮痧或者拔罐嘅，甚至乎你話平時你有去開按摩去做按摩啊，係去揼骨啊，你上深圳又好啊，去其他美容院都好啦，你可以帶住呢支艾草嘅按摩油。係我咧有時候咧，我都會出去咧珠海嗰度咧揾人哋推背脊啊嘛。哦，係啦，咁咧我帶呢支油過去咧，佢哋嗰啲技師話：哇，你呢隻油好好用喎、佢唔使話，即係佢係推落去嘅手感係好好順滑順啊，，係啦，佢唔會結，又唔會稀，又唔會有嗰啲油漬嘅味道，佢係好純嘅呢個艾草嘅香味，因為佢嘅成分非常簡單，佢淨係得我哋嘅南洋齊春嘅齊艾，係同埋佢嘅葡萄籽油。呢個配方咧係最適合我哋咧去做刮痧嘅一個配方。咁啊，艾草都大家都知道㗎啦，扶陽祛濕、溫經散寒，係咪啊？幫助我哋咧叫做活血化瘀，擺脱呢個酸脹感，係啦。咁啊，同埋好抵用，係啦。咁大支110 ml 先至呢個價，係啦。啊，咁啊，好抵用啦！咁我哋平時咧就
我老婆啊，我太太啦，都會攞嚟推身啦，都係用佢噶啦。係啦，咁啊，你話做淋巴通淋巴咁啊，直接用呢隻油係啦，咁佢嘅潤滑度係好高嘅，因為刮痧油咧用得嚟刮痧嘅油咧，佢個潤滑度一定要夠。如果你話普通嗰啲咧，一般嘅精油你唔夠，即係好水流流嗰啲咧，你一刮痧係唔得嘅。所以咧變咗佢嘅材質咧，我哋係嚴選過、精心挑選過，係啦，咁咧就令到佢呢個嗰個潤滑度係好夠嘅，即係叫做保護效果係非常之好嘅。OK，好。跟住嗱，165蚊嘅啫呢個，係啦，冇6大有害添加物㗎，大家係啦，放心。咁我哋都係經過即係好多重嘅檢測啦，係啦，唔會有害物質啦，係啦，唔會有農殘啦，呢啲咧全部都係經過精心嘅檢測挑選出嚟嘅。OK，好。咁仲有我哋一個山姜精油，係啊，呢個山姜精油咧，其實咧。嗱，當然啦，配合埋一啲嘅配合埋我哋可能油福儀啊嗰啲係非常之好啦，係咪？咁咧我知道咧，雖然佢呢個叫做山姜嘅叫做腹部按摩油啊，但係佢真係唔係淨係用腹部啊，有好多情況下咧，我肩頸都會用佢，腳我都會用佢，係啦。佢係身體唔同部位都用到嘅，同埋佢嘅山姜嘅味道咧，你打開聞下係好 fresh 嘅，即係好新鮮嘅姜嘅味道啊！我聞下先。哦，係喎。係咪啊？係喎。佢同普通嘅山姜油有少少唔一樣。係啦，佢唔會有任何嘅香精。嗰種唔係唔係香精嘅味道，唔會有刺鼻嘅味道咯。即係姜味咯。就係姜味咯，好天然嘅姜嘅味道。係啦，咁山姜咁亦都係咧，佢有溫熱嘅效果啦，有少少溫熱嘅效果嘅。係啦，咁咧我會建議咧，用油福儀嘅話咧，就用山姜精油嘅。係。用刮痧嘅話咧，就用艾草精油嘅。係啦，咁點解咧？因為山姜呢一隻咧。我好少會用佢嚟刮痧，佢上面咧有少少嘅山姜嘅，即係佢有少少粒粒㗎。係啦，佢有山姜嘅嗰個。即係有個粒粒喺入邊㗎，有翻佢原本嗰樣肉，即係有佢嘅成分喺裏邊啊，姜嘅嗰啲成分喺裏邊嘅，所以佢有少少叫做佢黃色啦，同埋咧。佢有啲肉喺裏邊咯。嗱，我滴出嚟俾大家睇下啦，不如好嘛？係啦，你滴喺個手嗰度，嗱係好黃啊嘛。好黃啊！跟住之後咧，好似薑黃粉咁啊。係啦，你捽一捽佢，係啦，佢就有嗰個暖宮啦、散寒啦、潤膚嘅作用啦。你再聞下，佢有幾種調性㗎，係啊，個味道有少少唔同㗎。又唔係，又好快滲喎。係啦。唉，聞下先，哇，幾好喎。咁佢裏邊有肉桂嘅。係。佢係肉桂同山姜，咁佢底油咧就係一個可可巴油同埋葡萄籽油嘅混合，係啦。咁咧佢呢一個主要成分就係山姜同埋肉桂，肉桂就係升陽啦，幫助我哋都係提升我哋嘅陽氣啦，同埋佢係我哋一個叫做小火爐啊，小火爐，即係幫我哋咧叫做排出我哋身體內好深層次嘅寒氣。另外一樣嘢嘅話咧就係咧。肉桂呢一樣嘢點解會係用喺腹部精油呢一個咧？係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哋嘅養脾磁貼啊，都係有肉桂嘅。我有用啊。係啊。係啊。肉桂呢一樣嘢咧，喺我哋腹部嘅話咧，其實咧就係可以幫我哋排喺我哋身體裏邊嗰啲宮寒啊，我哋嘅叫做脾嘅寒濕啊咁樣咯。所以其實呢一個咧。即係雖然佢叫腹部精油，大部分係用喺油福儀，但係你話用係攞嚟做按摩推身都係適合嘅。呢個做推身都 OK， 好似佢夠大支啊嘛，你好用啊嘛。嗱，如果姜部嘅話，你知咧有啲老人家或者咩可能膝頭哥好想暖啲，係咪有啲溫感就係用生姜嗰個？冇錯啦，溫熱嘅感覺嘅有少少。OK，係啦，但係你唔辣㗎嘛？你唔辣啊，唔辣啊。係啊，同埋咧，佢個味道咧新鮮嘅。真係新鮮薑嘅感覺咯，係啦，好似啱啱切咗啲薑。嗱，佢又唔係好立嘅啫喎，即係當然有啲滋潤啦，但係搽油冇理由唔滋潤噶嘛。係啦，咁但係佢唔會話好似令立張住你嗰種薄身嘅，我覺得非常之好啊！呢一個呢個山姜精油係極度推薦大家試用啊！呢個嗱，即係話如果你咧可能用緊一啲嘅油福儀嘅。就建議你用山姜。如果你用緊刮痧儀嘅，或者拔罐儀嘅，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啦。
係啦，係啦。咁啊，如果你話我冇呢啲儀器，咁啊有兩個方案，一係你就買一個儀器，係一係你就買呢個油去你平時有去做按摩嘅地方用呢一個油，都係可以適合嘅。咁有時我因為我鋪頭咧，有時都有啲老人家嚟㗎，係，佢話咧佢個腳咧有啲疲裂啊，嗯，咁佢都會買生薑精油嚟搽隻腳咧，佢話溫溫地咧夜晚瞓覺舒服啲，哦，OK，都有用，搽一搽膝頭哥都有暖意，嗯，係啦。咁啊，當然我都會建議咧，就係即係搽呢個生薑精油，你就再用一個嗰啲，譬如話我哋嘅艾葉貼啊，我哋嘅嗰個膝頭哥貼啊，或者頸椎貼啊，因為佢唔係黐噶嘛，佢係嗰啲魔術貼嚟㗎嘛，冇錯，咁就用呢個油再加埋嗰個貼咧，效果非常之舒服。哇，諗起都正啊，真係，成個冬天都暖啊！諗起都舒服啊，真係。好啦，咁咧呢兩個油啦嚇，因為大家唔使擔心啦，因為咧一直呢排咧好多人買咗油福儀啊，買咗嗰啲刮痧儀啊嗰啲咧，係啦，個油用晒咁點好咧？而家唔使擔心，有得配啦已經。係啦，全部都係冇香精、冇色素、冇酒精，係啦，冇礦物油，係啦，即係天然嘅植物油，冇熒光劑同埋冇重金屬。全部攞晒認證，大家都知用開艾益生都知啦，佢乜鬼都攞認證啊嘛，冇錯啦，同埋你睇佢包裝幾好，好靚嘅包裝，係啦，同埋一個係110ml啦，一個係50ml嘅，OK，係啦，好啦，咁咧呢一個咧我都想講翻嘅，係啦，呢一個我哋嘅變石熱敷帶啊，因為配合燒燒貼超好用，好啦，我要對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咁啊想大家有一個溫暖嘅冬天啦，係啦，咁啊熱敷帶呢一樣嘢咧，真係不可少得嘅。嗱，一陣間叫阿蘇老師整一次啊，敷一次啦。其實咧呢一個咧係超正，因為咧佢入邊咧有一樣嘢嘅，等陣先啊。我而家拆開佢先啊。係啦，咁啊，我知你想講咩啦？佢裏邊咧唔單止有好多條嘅扁石啦，18條嘅扁石啦，而且佢裏邊仲有一個艾包喺裏邊嘅，係啦。等我一陣啊，天然艾包喺裏邊嘅。我要嗱呢個係會發熱啦，咁當然啦，佢有溫度校啦，係啦，有溫度校啦，3檔溫度嘅，好簡單嘅啫。係啦，45度、50度同埋55度。咁啊，有啲人用過我哋嘅扁石坐墊就知道啦。咁啊，你當然啦，你敷到個 pat pat，咁啊係時候你要敷埋個肚啦，係咪？咁啊，用埋呢個扁石嘅腰腹帶啊，咁啊你腰痛啊、肚痛啊，係咪啊？消化不良啊都可以用嘅，係啦。一如以往咁正，係啦，全部都係扁石條，紅扁石條，係啦，紅扁石條，係我哋嘅4賓紅扁石條。下面呢一個咧，白色呢一片咧就係我哋嘅艾片啦。呢一個係咪？係啊，呢一片係啦。好啊，好啊。係啦。呢一片係啦，佢裏邊就有艾嘅成分喺度。係啦，咁啊，亦都係可以有一啲溫經散寒嘅作用啦。咁啊，專門咧，譬如話暖宮啊，有宮寒嘅人啊，尤其是而家啲年輕嘅女性啊，咁咧呢一個腰腹帶就非常之適合啦。嗱，叫阿蘇老師攬一攬先，我整一整個 chat room 先啦。我未得拉翻拉鏈啊。好啦，好。係啦，咁咧佢嘅大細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啫，係咪好方便？小心，慢慢嚟，慢慢嚟。係啦，係啦，善手係啦。咁咧佢嘅大細就係咁上下嘅啫。咁咧，譬如話，如果你話可能其他都嫌亞頂啊，冇咁多地方啊，咁呢一個腰腹帶咪啱咯，係嘛？咁啊，輕輕咁樣綁喺度，咁佢咧後面咧就係個魔術貼嘅，呢個位置有個魔術貼嘅，一個魔術貼就已經可以咧包裹到我哋嘅成個腰噶啦。同埋有時後邊啦，係啦，即係肚啦、腰啦、腹部啦、胃啦，搭喺個當然啦，搭喺上面都得，但係我哋有更加好嘅披肩啦。披肩就更加 fit 位，係啦，披肩啊 fit 位啦，咁唔同嘅地方用喺唔同嘅位置比較啱少少啦，係啊，你冇理由攞個煲湯鑊，你咪煲湯位置嚟煎蛋噶嘛？煲湯鑊、煲湯煲啊，煲湯煲係嘛？你冇理由攞個煲湯煲嚟煎蛋噶嘛？冇錯啦，係啦，咁你唔同嘅位置，你咪用唔同嘅器材咯，係嘛？咁呢一個咧就可以咁樣完全包裹住。咁有時可能有啲人咧，佢有啲咩叫做
椎間盤突出啊係，咁咧佢長期咧會痛噶嘛。嗯你咁樣咧敷住喺度，咁你平時咧，譬如話你睇電視啊，喺屋企啊，或者你去淋花啊，你咁樣綁住佢都得咯。係啦，咁佢條線都好長嘅，係啊，咁你周圍走喺屋企以內，基本上都係冇問題嘅。咁除非你要行好遠嘅啫，或者你屋企幾千尺嘅啫咁啊，你感受花園咁大啲係嘛？咁冇辦法係啦，咁就冇辦法啦。咁啊，基本上咧，你喺屋企之內咁樣走動咧，呢一個都係夠長嘅一個線。我有啲客咧，佢同我講，佢話朝頭早去做早餐啊，係煮早餐嘅時候咧，因為朝頭早比較寒啊，哦係，佢又仲咁咧話冇佢個肚咧，有時候咧朝頭早起身咧會唔舒服啊，嚇佢就綁住呢個加熱佢，係咁就一路喺度沖咖啡啊、煮早餐啊，咁整完之後佢就坐低食咧，佢都一路咁攬住咧，佢就好舒服咯，係啦，因為佢就唔影響佢做呢啲嘢嘅， OK 係啦，因為佢唔係一啲好大嘅動作啊嘛，煮嘢噶嘛，都係冇問題咁樣咯，係啦，咁啊呢一個咧扁石腰腹帶啦，咁咧佢係兩面嘅喎，係譬如話啦呢一面。佢係寫住嗌嘅，嗯另面呢一面係寫住嗌嘅，係，後面嗰個位置咧就係扁石啦，即係所以你可以因應你想要邊一邊係啦。去敷住自咁譬如話己，我要扁石，我咪咁樣敷咯。係咁如果我要我嗌嗌嗰嘅，邊。咁我調翻轉頭咯，一樣係可以黐得到嘅。哦，呢個係扁石，係係啦啦。而家呢邊係嗌，係啦。係啦，冇錯啦嗯。佢一樣係可以咁樣黐得到嘅，因為佢呢度係有魔術哦，貼嘅，喺兩邊，哦係啦， ，OK，咁樣一樣黐得到嘅。係喺後面啊，係啊喺後邊。我睇唔到，係啊，得唔緊要，唔緊要。係啦，咁啊，即係話俾大家聽係咁樣啦，係啦，咁啊，如果你話聖誕禮物想送俾人咁樣，呢個都係可以嘅，嗯係啦，咁啊，大家就可以訂貨啦， ，OK，嗯好，非常之好啦，係咪？咁啊，哇，今日都幾多嘢，都幾係啊開心啊，係咪都幾多嘢，我哋好似有個龍重膽啊溫，咩啊？咩龍膽潤膚液係冇啊嘛？冇啊，哦我啱啱見到好似有人整咁啊，唔係。係啦嗱，OK，重複下今日究竟有啲乜嘢啦，係啦，關於艾益生嘅咁啊，首先就係呢一個啦，係啦，都唔知要攞個道具，唔緊要啦，係啦，呢一個嘅熱敷帶啦，咁啊，跟住咧仲有嘅等一等我啊，我出埋先，仲會係有呢個嘅艾草精油係同埋啦，山姜精油，嗯，咁啊，仲有我哋嘅本草消燒貼啦。係，係啦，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嘅扁石熱敷床墊，嗯。係啦，好，咁啊，嗱呢三樣嘢先啦。好，嗯一、二、三，收咗先。咁啊，仲有就係、哇！我啲反光啊對眼真係大鑊。嗱呢一個啦，聖誕優惠套裝係啦，送緊嘢俾你哋嘅，冇錯，送買呢個扁石床墊咧，就會送一個扁石梳，仲有送2盒嘅羊皮羊皮暖磁貼軟嘅。磁貼，咁另外一個套裝咧就會係呢個罐推啦，罐係啦3合1啦，可以走罐、閃罐、拔罐係啦。咁就係、本身已經送7個罐啊，拔罐俾你哋嘅。冇錯，另外額外再送110 ml，即係今日賣嘅艾草配護按摩油嘅。冇錯啦，跟住仲有呢個應該係搶到阿媽咪得啦，你記得要俾貨啦。咁咧就係呢一個啦，就係啦呢一個嘅草本消燒貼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特惠價385蚊，有38片嘅。係啦，呢個就係非常之好用啊！呢個真係我自己其實用咗2-3盒噶啦，再提提大家就係最緊要呢一個啦，係啦係啦，記得報名呢一個嘅星匯城艾益生嘅身體經絡初檢或者復檢日，即係無論你係新或者舊嘅朋友仔都可以報嘅。報名費係500蚊嘅，接受呢500蚊接受現金啦、轉數快同埋銀行過數嘅。咁當日咧，呢500蚊咧可以買翻艾益生嘅產品做扣數啦。咁另外就係當日嘅艾益生嘅有啲嘅產品咧都會喺做特價發售嘅。咁另外就係你嚟到以現金付款係啦，全單額外2%。好啦，咁啊，再預告一下就係、等等啊，有冇啲咩預告咧？我啲反開放日1月係啦，1月10上面兩個號係啦，都唔呢一個咯，係啦。提提大家，我哋會有3個嘅開放日，第1月份係啦，2026年嘅1月份，咁咧就會係有艾益生啦，1月10號啦，1月24號就係空麻老闆嘅天珠啦，咁啊1月31號就係當當李日朗係啦，咁啊所以咧大家都唔好錯過啦，呢3個日子係啦，記得要報名咯喎。
好啦，咁啊，多謝晒大家，咁好，多啊，謝晒大家。係啦，記得咧，呢一個嘅空麻老闆嘅天珠啦，係啦，呢個星期四留意啦，嗱，台長講咗㗎啦，尋日已經8點鐘就會開始不定時咁樣去俾大家搶，因為咧得好少，得個廿零條嘅啫，係啦，咁樣總之搶完就冇㗎啦，咁啊，所以大家星期四嘅星匯健康館係啦，記得8點鐘準時入嚟坐定定，得唔得？好啦，今日多謝晒蘇老師，係啦，咁啊多謝晒星匯網。係啦留意返多謝大家。好多好多嘅優惠，咁啊當然啦，蘇老師會繼續上嚟嘅，你放心啊，咁啊不過等佢放完假先，因為去係啊呢個嘅出年見啦，真係。出年10號見。咁啊唔得，10號前我哋都要見，你幾時翻係要話俾我聽。好，見多次，係啦係啦。或者30號啦，你12月30號都得都可以過嚟啊嘛，係嘛？都可以。係啦，12月30號都要過一過嚟噶啦。好啊。佢點都要過一過嚟。想偷懶添。係啊，唔得啊。OK，多謝晒大家，係啦。咁係啊，阿渣仔叫你小心揸車啦，係啦。好多謝你，多謝晒多謝你。多謝晒 Stephen，係啊，多謝晒咁多位。關於產品上有啲乜嘢嘅，例如今晚個燒燒貼係咪啊？都大家有好多問題嘅，喺呢度念唔念得咧？我呢個問題念唔念得咧？咁樣唔緊要嘅，你可以照 WhatsApp 我哋揾阿蘇老師解答大家。好啦，多謝晒大家。好，咁我哋星期四記得有空麻老闆嘅天珠之夜，OK， 搶天珠、雪域天珠。另外就係聽晚啦，當然有阿台長同阿 Chris 啦嘅經濟學人係啦，咁啊，所以大家唔好錯過啦。好多謝晒，拜拜，拜拜。拜拜。